1分鐘家居冷知識。咁今日講咧係一個玻璃貼膜。咁呢個貼膜咧，如果貼喺屋企嘅窗嗰度咧，其實咧佢有一啲功能。咁其中一個功能咧，就係如果太陽直接射入屋嘅情況下咧，其實咧會產生咗一啲熱能啦。咁如果貼咗呢啲膜嘅話咧，其實佢會降低咗呢一啲熱能，咁令到屋企咧其實會溫度降低咗啦，會亦都清爽咗啦。咁第二樣嘢咧，佢會減咗啲咩咧？就係一啲 UV 啦。咁 UV 咧，如果直接射到屋企嘅話咧，其實咧喺個牆身同埋一啲家私嘅地方咧，就會有一個變色嘅問題嘅。咁但係貼咗呢啲膜嘅話咧，佢就會大大減低咗一啲 UV 啦。咁咧令到咧就可以解決咗我以上講變色嘅問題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咁嘅需要嘅話咧，都可以揾我哋嘅。咁我哋咧亦都有提供呢個貼膜服務。咁我哋亦都會俾翻一個優惠價大家嘅。